哈！歡迎嚟到小和夫的世界，我係小和夫。Hello， 各位師兄，大家好啊！又係我小和夫同大家一齊玩玩具啦。我哋今日玩嘅玩具就係由 Toy City Kelvin 提供嘅 Toywell Pimoleon 啊！好，我哋就睇一睇佢。嗱，咁其實咧呢一隻 Toywell 嘅 Pimoleon 咧，我哋就叫佢做 TW 啦，係啦，叫佢做 TW 啦。咁其實咧就係由呢一度，就係由呢個嘅日本嘅 Studio Ox 嘅設定嗰度得嚟嘅喎。所以咧嗱，我哋睇到佢啦，我哋咧就由個頭開始睇啦。我哋較高少少個鏡頭先。嗱，我哋睇翻個頭啦，佢嗰個眼嘅透光度咧好強勁嘅喎。咁亦都係啦，跟翻足咧呢個設定嗰度去做嘅喎。咁佢呢一度咧，胸口呢一度咧，佢係有一啲好似啲機械板咁嘅嘢咧，亦都係跟翻個設定去做嘅。但係咧，因為個設定嗰幅圖咧就細啲，所以咧就係由阿史和夫咧就話翻俾你聽啦。咁我哋咧再睇咯。嗱，咁佢嗰個盤骨嘅位置啦，我哋又喐一喐個鏡頭先。盤骨嘅位置啊，嗱，大髀呢度咧亦都係跟翻設定一樣嘅。呢度有兩個咁樣嘅坑紋咁樣啦。咁啊，跟住個小腿位置啦，小腿位置係啦，有兩個碌喺度噶啦，跟翻個設定啦。咁係到呢一個腰部分呢兩個碌咧，亦都係跟翻嗰個設定喎。其實呢兩個碌咧就係啦，初嘅時候咧就係最多嘅師兄咧就覺得點解會擺兩個碌喺呢一個位置嚟噶啦？咁其實咧就係因為佢係刻意咧去跟翻呢個 Studio Ox 嘅一個設定，所以咧嗰兩個碌先至擺到嘅。其實咧小和夫話俾你聽啊，將兩個碌咧擺喺呢一度咧，其實嗰個設計咧要去做到個變形系統咧係更加困難嘅。好啦，咁我哋睇埋個背包咯。嗱，亦都係跟足設定啦。所以其實呢一隻 TW 咧，佢係非常之還原到咧 Studio Ox 佢嗰個設定嘅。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嗰個可動情況咯。咁個頭啦，上下可以喐啦，咁可以擰啦。咁佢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個角咧係軟膠嚟嘅。嗱，好得意啊，我覺得。好，咁跟住咧手啦，360度啦，向外咧伸展咧可以去到咧90度嘅。前面都係啦，一樣可以啦。咁好啦，手踭部分咧就係一個 double join 嚟嘅，咁啊可以咧。有一個好好嘅超過90度嘅一個嘅向上移動啦，咁啊可以轉得啦，拳頭咯，拳頭就轉得啦，5隻手指喐得咯，亦都係有3個關節，可以做到一啲指嘅一啲姿勢啦。好啦，咁我哋睇埋條腰咯，條腰轉得啦，好大幅度咁樣轉得啦。咁一隻腳咯，呢度可以反起去。嗱，咁佢呢度咧，其實仲多咗個關節嘅，咁咧就好似咧可以獨立喐咁。其實咧呢一個關節咧係喺變形嘅時候咧先要用得到嘅。咁佢咧本身嚟講咧都係一個嘅齒輪關節嚟嘅，向前啦90度啦，向後咧。就因為咧佢有個後邊嘅裙甲嘅關係咧，就令到佢咧就頂住咗少少嘅，就做唔到90度啦。咁啊膝頭哥啦，超過90度喎，好犀利喎個膝頭哥。咁跟住啦，大腿部分又可以轉啦。咁啊到個腳板咯。咁其實咧而家史和夫揸住呢一隻咧 TW 咧，其實只不過係一個樣板嚟嘅啫。而根據咧 K 老闆即係 Kelvin 嘅講法咧，呢一隻咧嗰個完成度咧只係得70%到嘅啫。所以咧其實史和夫就係特登咧喺呢個發售前咧，就希望咧就係展示到俾各位嘅師兄睇下嘅。好，咁我哋咧就攞佢啲武器出嚟玩下先。好，咁我哋首先咧就梗係有文哥最經典嘅一支槍啦，一支大槍啦。咁佢呢一支槍咧就好特別喎。嗱，我哋首先咧就睇下先。佢嗰一個嘅設定咧都係跟足Studio Ox 嘅設定啦。咁嗱，亦都咧好得意喎。佢呢個咧掹雞呢個位置咧就真係可以掹雞喎。嗱，而家咁而有咩可以發射出嚟咧？既然可以掹雞咯，
就係可以咧，哇幾犀利啊！真係可以射到啲激光出嚟喎。嗱，撳佢一下就發光啦，撳多下咧就會熄咗嘅。我覺得咧呢一把槍咧真係好好玩啊！好，咁我哋就揸落去睇下咯。咁樣啦，咁樣咧 ，T 德文咧隻手入邊咧，嗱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接合點嘅。咁嗱呢個槍呢度咧就有個窿啦，咁可以咁樣揸落去喎。咁樣將佢接合落去啦，隻手咧就咁樣揸住就好實啦。當然啦，佢嘅食指咧亦都真係可以撳到落去佢嗰個掹雞嘅位置啦。嗱，我哋試下咯。嗱，真係着咗燈啊！熄咗佢得唔得咧？熄咗佢係唔得嘅，係要鬆咗隻手咧。嗱，咁佢就熄咗喎。哈哈，係啦，好得意啊！好，咁我哋咧就繼續咯。咁我哋咧仲有一個文哥最犀利嘅能量斧頭，幾犀利！睇下嗰啲波紋咧幾犀利啊！由中間嗰度咧就引發出嚟咁樣喎，好有動感喎！我覺得呢一個好有能量啊，好犀利啊！好，咁我哋就將佢咧呢度咁樣套落佢嗰個拳頭嗰度咁就得噶咯。咁啊試下先。嗱，咁樣就得噶咯。全副武裝啊，好犀利啊，幾犀利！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攞埋其他嘅文哥出嚟一齊玩下先。好，我哋首先咧就攞翻 T 德文出嚟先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有請翻我哋嘅基準 Benchmark MP10 文哥啦。嗱，咁我哋就可以睇一睇咯。嗱，我哋前啲對比一下。嗱，咁就會見到咧，佢嗰隻眼咧真係透光透得好犀利，好似識得發光咁嘅直頭。咁而我哋嘅 MP10咧，佢個透光程度又冇咁多喎。咁啊嗱，嗰啲細節就有啲相同嘅地方啦，例如呢一度啊，都係有相同嘅一啲 pattern 喎。咁好啦，另外咧，我哋再睇咯，佢個腹部啦，咁啊爭好遠喎，因為佢咧就係要跟翻咧 StudioX 嗰個嘅設定啦，所以咧就比較粗獷啲啦。咁而 MP10咧就比較咧現代化啲嘅，嗰個線條啊，佢又四四方方咁樣嘅，成隻都係。咁而 MP10咧就比較咧就多啲線條嘅。好，咁我哋再睇下咁樣啦。個背包好唔同啦，大家都最明顯當然啦係呢兩個碌啦。咁但係咧，如果對於文控嚟講咧，可能係好事嚟嘅喎。點解？因為可以儲齊晒唔同設定嘅文哥啊嘛。所以其實咧呢一個嘅產品咧都幾聰明嘅，都係朝住一啲嘅文控咧去到設計呢一個嘅產品出嚟嘅喎。好，咁我哋咧就將佢擺後邊先。好，咁跟住咧，我哋又攞 MP1出嚟對比下咯。咁我哋就睇下我哋嘅 MP1啦。咁 MP1咧亦都係啦，就係走一個咧比較咧四四方方嗰個方向嘅。咁咪係啦，手粗腳粗咁樣啦。喺呢度鬆咗，整翻好佢先。好耐冇攞過出嚟啊！隻 MP1。有呢一個機會咧，小和夫都好開心啊！好，咁啊個油桶啦，佢都係啲碌咧都係出晒嚟嘅。當然啦 ，MP1咧其實重好多，好攰啊，拎到小和夫。咁我哋睇下個背包啦，睇隻腳咯喎。咁 MP1咧足足咧就高過咧 T 德文咧成個頭咁多喎。咁佢就咁樣啦。我哋擺喺呢度先。好，咁我哋咧跟住咧仲有請埋08 Anime 嘅文哥啦。呢一隻咧真係好好玩嘅，因為佢係識得自動變形嘅。咁但係咧嗰個可動性咧就低少少嘅，只係可以咁樣嘅啫。好，咁我哋咧就嚟對比一下咯。咁
咁嗱，大家睇到個高度咧，其實咧呢一隻咧，因為佢係 Supreme Class 嚟嘅，所以咧其實又係啦，會高過 TW 好多嘅喎。咁其實佢哋兩個就唔可以直接去對比啦，因為佢係完全咧係一個嘅兒童向嘅動畫風格嚟嘅，主要係玩嘅啦。咁因為咧小和夫咧掹晒啲電啊，所以咧其實咧就冇辦法示範到啦。咁佢亦都係有聲光效果啊！嗱，呢度有啲掣可以撳得喎，呢度又係啊，好好玩嘅呢隻小和夫係好中意，又平咧300幾蚊嘅呢隻嘢，嗰陣時買，所以咧其實係好抵玩喎呢隻嘢。係啦，咁我哋都對比一下。因為咧小和夫希望咧玩呢隻 TW 嘅時候咧就可以有其他嘅民歌咧就可以攞埋出嚟咧就作為一個比較喎。當然啦，嗰個 size 咧要差唔多嘅喎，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又睇翻呢一隻咧，我哋今日嘅主角 TW 喎。咁其實咧佢嗰個合金成分咧都相當高嘅。當然啦，真係冇 MP1 咁高，因為 MP1 咧嗱心口啊、成隻小腿啊呢啲咁嘅部分咧都係合金嚟嘅。咁 TW 有啲乜嘢嘅合金部分咧？嗱咁咧就係呢一個啦，腳側邊呢個嘅油罐啦，佢嘅腳板啦，咁同埋咧呢個煙通都係嚟嘅喎，個煙通都係嚟噶。咁啊，另外咧佢個腹部呢一個咧都係嚟嘅。咁我覺得咧就唔係話太過泛濫啊，所以咧其實咧佢嗰個重量咧就恰到好處嘅。咁佢咧就大約咧係介乎咧真正咧同個高度一樣啦，就介乎喺MP10同埋 MP1 之間啦，呢個就係佢嘅重量啦。咁我哋就可以咁樣去睇下啦。冇錯啦，好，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準備幫佢變形先。好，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齊嚟變形咯。咁我哋首先咧就做一隻手先，就將呢度咁樣啦，跟住就縮咗埋佢先啦。咁跟住咧就將個手腕咧就咁樣扭，前面呢塊就向前推先。跟住咧就向上，係好似貓貓拳咁樣啦。另外嗰邊一樣啦，咁樣先推入去，又好似貓貓拳咁啦，即係咁樣啦。而家咁跟住咧就做個頭咯，就將後邊呢個背包呢個位置咧就打開佢啦，好似而家咁樣啦。將個頭咧收入去，咁跟住咧嗱，呢度有個窿嘅。呢度咧就有個接合點嘅，就將佢扣落去啦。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咁跟住咧就將後邊呢個位咧就打開佢。咁而家我哋就係咁樣嘅喎。咁跟住咧，我哋之後咧就做呢個位置啦。將呢個裙甲咧就向下，咁打開佢啦。將個碌咧亦都向下先。咁我哋而家咧就將佢成個腰咧就擰去後邊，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咁跟住咧，而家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就可以將佢咧向上嘅。咁但係咧，因為我哋咁樣會遮住個鏡頭，所以咧就將隻手咧就反嚟後邊先，咁啊可以睇得到清楚啲啦，大家。咁啊將呢一個位置咧腰部嘅後邊咧就咁樣打開佢先，兩邊一樣嘅。咁但係記住咧，呢個打開佢之餘咧，有個重點就係咧，呢一塊嘢咧就唔好伸咗去外邊，咁樣就頂住嘅頭，咁樣就會頂住之後嗰個動作噶啦。咁你要將佢縮翻入嚟，就喺呢一個之後，即係咁樣啦。咁啊，但係呢度鬆咗噶咯，亦都係呢一度咧，亦都喺翻內側嗰度嚟嘅，係啦。而家咁樣啦，咁跟住咧就將腰側咧就打開佢，兩邊一樣喎。將呢個腰側打開佢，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就一個90度先，呢度成咗一個90度咯。咁跟住咧就將呢個腹甲位置咧就向下拉，好似而家咁樣啦，可以拉低啲嘅，因為佢咧係一個 double join 嚟嘅，啊裏面係一個 double join 嚟嘅。而家咁樣啦。咁跟住咧呢一個咧入邊嗰度咧，嗱我哋維持翻佢90度先，都係維持翻個90度咯。咁跟住咧就向外，好似而家咁樣啦。嗱咁樣攞咗呢塊嘢出嚟，咁跟住咧就將後邊呢個位置咧就向上收埋佢先。
咁另外咧，將呢一塊嘢咧就攞埋出嚟。嗱，咁啊攞出嚟咯。咁跟住咧就將前面呢個咧腹甲呢度咧就裏面仲有一塊細嘅，就攞埋出嚟先啦。好嗱，咁就將呢塊嘢咁樣攞出嚟啦。咁跟住咧就向下少少，就咁樣啦。咁啊呢度咧就有8個長方形嘅，1、2、3、4，咁啊兩邊都係啦，所以就有8個啦啊。好，咁跟住咧，我哋又到手呢個位置咯。我哋首先咧就將佢手側邊呢度呢啲板咧就打開佢先。嗱，呢個咁樣打開晒佢啦，呢個係向前嘅，咁樣打開晒咯。咁跟住咧，嗱我拎後啲，就將手呢個位置咧就放入去佢呢度啦。咁啊放咗入去咯。咁跟住咧，嗱我哋睇翻後邊呢個位置。咁嗱呢度就有一個接合點啦，下邊呢度又有一個接合點啦。我哋就要將佢啦，呢度有啲窿嘅，就扣咗入去先。啊，好似而家咁樣啦。嗱，我哋而家咧就扣咗落去咯。就係好似而家咁樣啦，側邊就睇翻前面啦，就係咁樣啦。呢度整鬆咗添，咁啊整翻上去啦。咁跟住咧，側邊呢一度咧，我哋就打翻開佢。咁裏面咧就有一個槍嘅，我哋就攞翻佢出嚟。嗱咁樣啦，吸翻落去啦。嗱咁一邊就完成咗咯。咁我哋咧就做埋呢一邊咯。嗱咁啊扣好咗啦，一樣啦。呢度又攞翻個槍出嚟啦。擺翻落嚟，咁跟住咧，我哋就將個碌啦，將個碌咧向上打側咁樣擺翻好佢，兩邊一樣。跟住啦，前面嗰個泵把位置咧，就將眼燈咧就屈翻出嚟先。跟住呢度有2塊白色嘢嘅，有咩向上啦，咁樣整翻佢啦。咁跟住咧，嗱呢度咧就有2個窿嘅，呢度有2個接合點啦，就啱啱套到落去嘅。嗱就好似而家咁樣咯。咁跟住咧呢個就吸翻去前面，呢塊嘢咧就側邊呢度咧就打開少少先，兩邊一樣。跟住咧就將佢咁樣吸翻落嚟，側邊咧又係拍翻埋去。嗱咁我哋個車頭部分咧就完成咗咯。咁跟住咧，我哋就到對腳啦。我哋而家係準備變對腳咯。咁首先咧，就將個腳板咧就合埋佢先啦，兩邊一樣啦。咁佢咧嗱呢一個較位咧就足於有用啦。咁我哋首先咧就將隻腳掹落嚟先。咁跟住咧，因為咧佢係會好阻對方嘅，所以咧就將一部分咧反轉。咁呢一個較位咧就有用啦，就可以將佢咧嗱，好似而家咁樣伸到好遠都得嘅。咁我哋咧就專心咧去變一隻腳先。咁我哋首先咧就將呢個鬆咗先啦，好似而家咁樣咯。咁跟住咧就向上，好似而家咁樣啦。咁跟住咧就向入邊嗰度反，好似而家咁樣啦。咁下邊咧嗱，我哋就將佢反咗落嚟先。咁頭先咧呢一個位置咧就咁樣落翻嚟呢度。咁佢呢度咧就有2個接合點嘅，呢度有2個窿嘅。咁我哋轉頭咧就會將佢咧拍實去嘅。咁而家我哋咧呢個反咗去啦嘛，咁可以咧呢度有個較位嘅，就將佢咁樣縮咗入去先隻腳，咁樣縮咗入去咯。咁跟住咧就將佢成隻腳咁樣反。咁樣反過嚟咯，咁跟住咧，再將頭先嗰個位置咧，外掛呢個位置咧，就再反翻上去，即係外側呢一塊就反翻上去，好似而家咁樣啦。嗱，一個90度啦，就再反到90度，嗱咁啊做咗喺個面嚟噶咯。
咁跟住而家呢個咧，嗱呢兩個接合點咯，就將佢咧拍翻實佢先。好啦，我哋就去翻前面咯。咁呢一度咧，亦都係啦，反咗啦嘛，向下撳，咁啊搞掂咗一邊咯。咁好啦，到呢一個嘅油桶呢個位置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咁樣向外先用力，好似而家咁樣咯。咁跟住咧，將呢一塊嘢就咁樣反過嚟，咁樣睇清楚啲。嗱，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咁跟住咧，就向前咁樣。咁呢度有啲窿嘅，咁就係最外邊嗰排就可以咧，就扣落呢兩個接合點度嘅。嗱，咁呢度又係啦。呢度咧，我哋可以將佢咁樣反轉，就整落呢度嘅陣間。咁呢個煙通咧就可以咧咁樣拎出嚟嘅，兩邊一樣嘅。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唔好搞呢度住，我哋就將呢隻腳咧，好似頭先隔離呢邊呢個咁啊，可以咧拎開少少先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做埋側邊呢一度咯。嗱，因為咧佢呢一個嘅變形系統咧，隻腳啊，對於我哋嚟講係比較陌生嘅。咁我哋睇埋呢一邊咯。首先咧就咁樣鬆開佢先啦，鬆開咗咯，跟住反轉佢。咁跟住呢一個咧，外邊呢個夾咧，即係咧有百葉呢個位置呢一塊咧，就向上。嗱，向上，咁佢就鬆咗㗎啦，其實。咁跟住咧就咁樣反咗佢向內，呢個90度先。咁跟住咧就將呢個較位伸翻入去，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咁跟住咧，頭先百葉嗰塊咧就90度翻嚟，第一個90度啦。跟住成隻腳，而家係成隻腳又係轉90度，向內轉90度。跟住外邊百葉呢塊咧，再向外邊呢度轉翻90度，好似而家咁樣啦。嗱，我哋呢度咧就扣翻住佢先，呢度兩個接合碟啦，咁啊扣翻咗咯。嗱，咁我哋呢隻腳咧就完成啦。咁跟住咧呢個油桶啦，咁樣啦，向外先啦。咁跟住佢就會凸咗出嚟噶啦。將呢個咧就合翻埋去。咁跟住咧百葉呢個位置咯，攞咗佢向上，攞咗佢出嚟先啦。跟住就轉翻過嚟呢度，好似而家咁樣啦。咁跟住咧嗱，我哋就可以接合咯。咁咧嗱，佢呢度咧就有個接合點嘅，呢度就有個窿嘅，兩邊一樣噶啦。呢度就係個窿啦，上面呢有個接合點啦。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咧，首先就接合咗嗰個油桶呢個位置先啦。咁跟住啦，咁就將呢個咧就接落去個接合點度啦。好似而家咁樣咯，兩邊一樣咯。呢度又係啦，接合咗落去先，上面就接合埋佢啦。咁跟住咧，呢個煙通咧就可以向下搭翻落去，跟住佢入邊呢度咧就有啲接合點啦，隔離有啲窿嘅，咁我哋就拍埋一齊，俾力水。咁我哋呢個 T-W 紋嘅貨櫃形態咧就完成咗啦。嗱，我哋可以睇一睇啦，嗰個收納情況咧都做得好足嘅，基本上就冇乜破綻嘅。亦都係啦，嗰個變形咧好緊密啊，所以咧難免咧係要吃少少苦頭嘅呢樣嘢係，尤其是咧我哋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將隻手收納去條腰嗰度啦，同埋隻腳咧初初唔慣嘅轉嗰度啦。咁當然啦，而家史和夫展現咗俾大家睇咧，咁就會容易啲轉嗰隻腳嗰陣時，因為咧史和夫咧係冇一個說明書跟住變咧，史和夫真係研究得好辛苦啊。係啦，咁另外我哋呢度咧仲有一個嘅倒後鏡啦，就攞翻出嚟嘅。咁我哋就完全變形成功咗啦！校低呢個鏡頭先，係非常非常順嘅。佢亦都咧真係好似有啲 N 剪聲咁嘅，唔知點解碌起上嚟，叭叭叭叭叭咁樣嘅喎。好，咁我哋就攞埋其他文哥嘅貨櫃形態出嚟對比下先。
好，咁我哋咧就逐架攞出嚟對比下咯。首先咧就攞翻 TW 出嚟先啦。咁跟住咧我哋就攞 MP10 出嚟對比下啦。嗱，咁佢咧就大過 MP10 嘅。嗱，正面就係咁樣啦。咁啊睇下個長度咯。個長度就係咁樣啦。好，咁我哋跟住咧就攞埋 MP1 出嚟對比咯。嗱，咁正面就係咁樣啦。正面咧，佢咧仲好似高過 MP1 咁樣嘅正面個車頭。咁好啦，我哋又咁樣對比一下啦。咁但係咧，佢嗰個長度咧就冇 MP1 咁多嘅喎。好，咁我哋而家就攞埋08 Anime 嘅文哥出嚟對比下啦。咁佢當然一定係最大部噶啦。咁我哋打橫睇下，咁樣咧，大家對比一下。我哋就將佢排埋一齊，咁樣嚟到對比一下佢哋嘅長度。呢個不如排第二啊，由高至矮咁樣去啦。我又較高少少個鏡頭先。嗱，大致上就係咁樣啦。佢哋個長度對比啦。咁個車頭咧就係08 Anime 呢個最大隻嘅。咁當然啦，機械人嚟講咧，佢都算係最大隻啦。就係咁樣啦。好，咁今日史和夫咧對 TW 呢一個嘅 review 咧就到呢一度咯。咁啊，都係咁講啦。希望咧師兄咧就係揀翻自己最喜愛嗰一隻，因為咧其實咧嗱 MP1 啊、MP10 啊、08 Anime 嘅文哥咧，大家就已經擁有咗噶咯。咁大家究竟中唔中意翻咧呢一個嘅 TW 嘅設定咧？咁史和夫咧就覺得咧，其實咧佢個用料啊嗰啲都屬於係上乘嘅。咁變形個系統方面咧，就呢一隻咧，因為係7成嘅關係咧，所以咧史和夫覺得咧就有啲地方咧就係太過實嘅，就應該咧到成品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改善翻嘅。咁另外咧，佢嗰個造型咧，其實咧史和夫係好中意嘅。點解咧？因為咧，既然柯柏文咧已經出咗咁多嘅產品啦，咁其實咧 Toywell 咧佢亦都好花心思咧去揾佢一個咧從來未出現過嘅產品造型，所以咧呢一個心思咧亦都係值得我哋去欣賞嘅。而佢嘅售價咧亦都係咁多隻之中咧，即係唔好計佢啦。呢一隻咧，因為佢係一個嘅兒童向嘅玩具嚟嘅。咁如果係一個類似 MP 嘅 style 嘅東西嚟講咧，佢嘅售價咧係屬於係相當之相宜噶啦，相當之相宜噶，係啦。咁好啦，今日史和夫嘅 TW 文哥，即係佢呢個嘅 Primorion 嘅 review 咧，就到呢一度咯。好多謝各位師兄收睇，拜拜。多謝大家收睇今集嘅史和夫的世界啊！如果大家有咩意見咧，歡迎留翻言俾我。當然啦，如果喜歡本集嘅話咧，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啊，同埋咧叫多啲人 subscribe 我啊，因為你哋嘅 subscribe 咧就係我嘅動力來源。多謝大家，拜拜。